有個教練教咯，冇辦法㗎。OK 㗎啦。哎呀！俾！哎呀！考驗快抹佢啊，考驗！攞波考驗。拍佢，拍佢！玩啫嘛，你啦。嗱，你唔使幫我啦，冇得玩啦。同佢講係啦，要講俾佢聽嘅，佢唔知自己走邊度位佢一落。真係你可以開始。龍門一開波。攞波遠。唔係，佢嗰陣時已經帶緊波啦嘛，6-3嗰個，梗係埋去拍佢啦。哎呀！唔同一隊，你唔同 level 啊？哦 A 隊 B 隊，都有得玩啦 ，OK 啊。跑上去啊，月！跑上去，跑上去！啊，你出嚟。攞波！咁唔積極啊，頭先唔跑啊。就係話佢咯，咪話佢咯，我咪真係頂佢咯。佢仲打個平時同佢哋係咁啊，真係，因為未熟啊嘛。係啊。抹人啊！抹人啊！係啊，都係識啲唔識啲㗎，即係識啲係聽到㗎啦。好嘢又有。跑快啲，可以。
抹人啦，追佢，係啦，解圍啊！攞波可以快追啲，佢，追佢，清咗佢，清咗佢。係咁啦，係咁。你開翻埋機咯，好冇？向前踢，向前踢，可以跑快啲，跑快啲追佢，係啦，追埋佢有啦，攞波攞波，快啲。望人啦，望人啦，望住個波。睇波睇波，去翻前啲啦。清。哎呀！向前，向前。好。龍門球，龍門球。考驗睇波，睇波。大腳俾3個。一開就衝過去啊！搶個波。攞波考驗啊佢。跑咯！哦，輸啦！哎呀！輸啦！正常啫。中間開波啊喂！冇贏。考驗埋去開啦，中場開啊！埋去幫佢啦！向前踢，係啦，攞住先，攞住佢一掹搶佢嘅波嘛，可以搶佢啊嘛，唔好讓佢俾佢啊嘛。要搶波噶嘛？你見到攞波你唔搶嘅？向前一個靚波靚波攞，考驗快啲跑！有後知後覺啦，有後咗。望前邊啦，望住個波啊！唉，甩晒。
接得，往前邊啦，往前邊啦。